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帶大家環遊世界，去尋找啲喺全世界有啲適合我哋去旅居嘅地方啦，咁樣樣。咁繼上個禮拜講咗葡萄牙咧，就而家帶翻大家去南美洲啦。南美洲個地方咧，小國咧就喺巴拿馬嘅北部，叫做 Costa Rica，中文叫哥斯達尼加。咁啊，嗰個係陽光與海灘啦，咁樣樣。咁有啲咩嘅好處咧？就係高質素嘅生活啦，因為係好大自然嘅，但係咧又好嗰個affordable 嘅。對比北美咧就好 affordable。咁啊有嗰個好非常之好嘅一個 healthcare system 啦，適合啲退休人士去住啦，咁樣。咁佢一個國家係一個民主嘅體制啦，咁樣好歡迎外國人喺度住嘅。咁嗰個氣候咧，因為佢喺北美洲同南美洲嘅中間啦，咁一個加勒比海一個係陽光與海灘一個好好嘅地方，適合我哋去住嘅咁樣。咁啊，點樣可以攞到 long term 嘅旅居嘅簽證咧？咁啊，證明到你係有stable income 嘅每個月，咁大概咧就係過2年咧，證明到咧係有2500蚊美金一個月嘅收入啦，可以係投資，可以係呢個係租金，可以係呢個退休金嘅。咁或者咧係直情喺Costa Rica 個銀行嗰度咧，就擺6萬蚊定期存款就可以攞到嗰個長期居住嘅 residence permit 啦。或者係投資15萬美金去買一個地產，或者去一個 business 嗰度。咁攞咗個長期旅居嘅簽證之後咧，喺嗰度住滿7年咧，就可以證明到可以講 basic 嘅 Spanish 咧，就去攞入籍啦。可以個 Costa Rican 嘅 citizenship 咁樣咯。咁呢個好簡單嘅介紹啦，咁樣。如果你想知多啲詳細資料嘅，請你用以下方式 contact 我哋啦，電話28159066，WhatsApp 57833174，或者電郵 alicia@healthier-council.com， 咁啊，或者係下邊嗰個留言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 schedule 個 call 嘅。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請你同佢哋 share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